楊醫生非常耐心同我講解我牙齒情況，所以我對呢次治療咧就特別放心嘅。我覺得楊醫生嘅手勢咧就非常之好啦，成個過程咧又非常細心啦，又非常認真啦，咁我好多謝佢。佢解釋得好清楚，所以我第一次就即刻中啦，我冇停留過。細心、專業、好愉快。依家你要明白牙肉粉紅色咧，就代表佢係正常噶啦。明嘅。我先睇下你上邊之前清潔，幾好喎。我睇你呢2個星期嚟睇咧，我啲牙肉基本上都冇咩腫噶啦。而家仲有冇咧？仲有冇穿？係冇啦。我再試下下，呢度有冇？呢度咧係咪冇啦？OK， 得噶啦嚇，得啦。佢嗰度咧，其實就係之前嗰啲牙差唔多我補嘅嗰啲，不過嗰度珐琅質磨損得好少好少，係啦，就唔使話補牙啦。我就頭先幫佢做咗一個貼紋，做咗之後佢就唔酸唔痹啦。